講到聽力呢個問題咧，好多嘅哥哥姐姐咧都會覺得，年紀大咗咧，聽力就一定會變差，到去好後期咧，就甚至聽唔到嘢都係好常見嘅。伍博士，佢哋呢一個嘅諗法其實正唔正確嘅咧？其實我哋話係常見嘅，但係又唔係真係個個都係㗎喎。平均我諗以全世界即係世界衛生組織嘅統計嚟講咧，65歲以上嘅哥哥姐姐咧，大概有1/3人係受到呢個耳仔問題影響啦。去到80歲以上咧，其實有一半人都耳仔會差咗。咁但係差都有分唔同程度㗎嘛。咁所以我哋又唔會話由佢啦咁樣。其實我哋都會話咧，有咩方法可以幫大家聽得返好啲，同埋盡量保護自己個聽覺㗎喎。哇！聽力變差呢個問題咧，的而且確大家都好關心嘅。咁但係我又想問下伍博士你啦，因為前邊就見到有隻好大隻嘅耳仔啦。好大隻耳仔。咁其實一般嚟講咧，如果真係聽力隨住年紀慢慢變差嘅話咧，係邊一個嘅部分出現咗問題，導致呢個嘅情況咧？嗱，其實我哋大家出邊隻耳仔都係大家摸到自己隻耳仔啦。咁但係如果話年紀影響而聽力變差咧，其實係去到好裏邊，我哋去到話耳窩嗰一部分咧係變差嘅。咁其實個耳窩裡面咧係一啲感覺細胞，咁年紀大咗啲感覺細胞慢慢退化，冇後生嘅時候咁靈敏，所以就會聽嘢聽得差咗啲咯。原來就係感覺細胞嘅問題，佢退化。既然係會退化，即係話其實有冇啲咩可以做令到佢唔退化咧？其實我哋話要保養佢唔退化咧，就應該由細到大一直都要保養嘅。譬如咧，要盡量避免喺啲好高噪音嘅地方啦，例如工作環境，如果係高噪音，我哋要做一啲嘅噪音保護啦。又或者如果係好中意聽音樂或者好中意戴住耳塞嚟打機嘅話咧，咁都要留意一下，唔好校得太大聲咁樣咯。除咗呢一個老化之外，有冇啲咩嘅情況係導致我哋嘅聽力會損失咧，或者係變差嘅咧？其實仲有另一啲可能性咧，就係如果唔係個耳窩裡面嘅感覺神經退化嘅話咧，就可能係大家會好緊張嘅耳膜。耳膜咧，大家以為穿咗耳膜係咪就乜都聽唔到㗎啦？係啊。其實唔係㗎，因為咧耳膜咧只係成個聽覺器官裡面其中一個聽嘢嘅部分啦。其實耳膜咧係一塊皮膚嚟嘅啫，咁佢上高咧有好多嘅神經末梢啦。其實佢感覺係好靈敏嘅，亦都即係話咧，如果佢有啲咩損傷啊，有啲咩損咗發炎咧，其實係會好痛嘅。咁所以我哋話要保護隻耳仔，其中一樣嘢咧就包括唔好俾隻耳仔發炎啦，唔好俾個耳膜受傷啦。咁呢樣嘢如何能夠保養到咧？就係大家唔好撩耳仔啦。我好細個就已經知道㗎啦，連老師都話：你哋唔好亂咁撩耳仔啊！點解？因為會撩穿個耳膜。係啊，即係你篤啲嘢落去隻耳仔度咧，個耳膜穿咗你就聽唔到嘢㗎啦。就係真嘅，但係咁喎，今日博士話其實唔係㗎，係其中一部分。原來其中一部分嚟嘅，呢個係真係對我嚟講係最新嘅一個資訊啦。就係耳膜就算穿咗，唔代表你完全聽唔到嘢。呢個係真嘅，係會好痛嘅，但係唔代表一定會知嘅。但係唔代表你可以篤啊嚇。係啊，嗱，絕對唔係話叫你而家去篤一篤佢啊，絕對唔係啊。係啊。但係咧，因為頭先咧，伍博士你都話啦，係唔鼓勵撩耳仔啦，因為咧曾經咧我都聽過有啲人講咧，我哋嘅耳仔咧嘅耳垢咧係有分油耳、乾耳嘅，跟住嗰啲油耳嘅人就話咧，嘿，你哋啲乾耳嗰啲咧唔識㗎啦，我哋平時咧要攞支棉花棒。咁啊撩出嚟黃黃地色，你睇幾乾淨。喂，你使唔使形容得咁樣好核突喎？你真係。咁樣嘅，我啲朋友咁樣同我講嘅。我撩出嚟唔係。跟住佢就話咧，所以咧嗱，你哋乾耳嗰啲咧就真係唔好撩啦，就咧要等佢自己慢慢褪出嚟。咁又咁樣啱唔啱咧？呢個講法。係咪叫乾耳啊，醫生？係咧，油耳、乾耳係咪真係存在嘅？唔係叫腔耳咩？其實咧，無論你叫佢乾耳、油耳定係腔耳定乜嘢都好啦，其實都好同我哋平時本身皮膚嗰個狀態係相關。即係話，如果你咧由細到大都覺得自己啲皮膚比較油性咧，其實隻耳仔都會油啲。你由細到大都覺得自己皮膚係乾性咧，隻耳仔都會係比較係乾啲。咁但係其實無論佢係油啲嗰一款定係乾啲嗰一款啦，其實個耳垢本身咧，隨着我哋皮膚人體新陳代謝嘅生長咧，其實啲耳垢係會自己褪出嚟。所以無論係油定係乾，都唔使撩佢出嚟，佢會自己走出嚟㗎。所以咧，呢個褪出嚟嘅耳垢呢一件事咧，係無論你係所謂嘅油耳啦，定係乾耳咧，都係會做得到嘅。所以嗰啲油耳嗰啲人唔好再同我講，我哋要攞支棉花棒
撩，唔係黃色乾淨。咪住先，係啊，博士。如果係唔撩嘅話，點解我哋啲10蚊店咁多嗰啲撩耳嘅嗰啲嘢有咁多人去買嘅咧？係有啲有啲毛毛啊，好多款添㗎，有啲話叫你有啲光照住，同埋嗱。博士真係好想問你一樣嘢，你頭先話咧皮膚有油同埋冇油就會有唔同啦嘛咁，但係咧我發覺我唔係㗎，我細個嘅時候咧有啲人咧原來一邊係油耳一邊康耳㗎噃，係咪真係有呢咁嘅情形啊？咁啊真係好少見嘅。咦，我係喎，要考慮一下會唔會其實係有一隻耳仔發緊炎，佢含膿流緊啲膿出嚟，就會變成好似油咁嘅物質咯。OK，你而家嚇得我好緊要啦，你而家搞到我好驚啦。係發炎啊隻耳仔？就算係都已經係50年前嘅事，因為我嗰陣時10歲嘅。所以而家好翻啦嘛。因為咧頭先咧伍博士都提到發炎呢個問題啦。其實我哋耳仔常唔常發炎，又會唔會話可能你隻又係油耳乾耳嘅問題啦？即係油耳嗰啲就容易啲發炎，乾耳嗰啲咧就相對嚟講冇咁容易發炎，會唔會咁樣嘅咧？嗱，其實人一生中咧，尤其是即係喺香港呢啲現代社會，人一生中最容易耳仔發炎或者耳仔我哋所謂中耳積液嘅年紀咧，係小朋友嘅時候3至5歲。哦，係啦，咁但係如果有啲人係即係一直都會發炎啊咁樣嘅話咧，都有啲人係去到成年之後都會有發炎啊，都會個耳仔裡面積住一泡好似液體或者膿啊咁樣嘅情況。咁呢啲通常都係要長期睇翻醫生覆診咁樣嘅。都話但係喺隻耳仔度積咗一啲嘅膿，咁其實佢本身個人嘅感覺到，即係佢係會不停見到有啲嘢流出嚟啊，個聽力有一啲。核突啊！咁我哋要問㗎嘛，個聽力上面係佢會覺得好似有層嘢包住，定係會有啲咩嘅感覺嘅咧？呢幾樣都會，所以咧佢哋如果係真係長期發炎嘅人，或者個發炎時間比較耐嘅人咧，都有可能係會聽嘢會隔住咗一陣啦，或者就係會覺得有啲液體滲出嚟啦咁樣嘅。咁有啲朋友會話啊，我朝早起身嘅時候，直情見到個枕頭係有少少液體滲咗喺度啊咁樣嘅。咁如果真係好長期嘅發炎嘅話咧，其實都會發到入去內耳嗰度，影響咗啲感覺細胞啊咁樣。咁所以都嚴重如果能夠嘅話，我哋都會話健康建議都係話應該睇醫生，盡快睇下點樣醫好佢嘅。嗱咁咧，我哋今日講耳仔啦，我哋咧喺呢個時候都要睇下究竟咧，我哋啲聽眾啊同埋觀眾係咪真係用緊隻耳仔留心聽緊啊博士講嘅嘢？不如我哋喺呢個時候個個都好精明嘅。咁我好簡單啫，我哋玩下遊戲咪知。係啊，因為我哋電話旁邊咧已經有我哋嘅聽眾喺度啦。第一位就係廖先生啦，廖先生你好。早晨。你好，係。早晨，廖先生，你嘅問題係咁嘅，邊啲嘅原因會導致聽力損失咧？A、B、C 任揀一個啦。A 咧就係長期暴露於噪音啦，而 B 咧就係老年自然老化咗，C 咧就係以上皆是。C 咧 C 以上皆是，就要問下伍博士啱唔啱啦？啱，正確嘅，恭喜晒廖先生你。咁我哋嘅同事咧就會盡快聯絡翻你㗎啦。但係咧，因為頭先就講到呢個耳仔發炎啦，咁係咪即係換句話講，即係我哋如果成日去搞隻耳仔啊、撩隻耳仔啊，其實都係會容易造成發炎嘅問題嘅咧？其實損咗就容易發炎，咁但係你頭先話10蚊店嗰啲各式各樣、形形色色，又竹做啊，又金屬做啊，又軟膠啊，咁係啦，跟住又有啲有埋盞燈啊，有啲有個螺絲頭啊，咁樣嗰啲係螺絲頭。其實嗰啲咧，我哋都會話你咁樣擠入隻耳仔度，真係好容易整損咗自己隻耳仔。整損咗之後，就相對容易發炎㗎啦。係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就要記住啦，即係你嘅耳垢咧，其實頭先伍博士都講啦，佢會慢慢褪出嚟嘅，冇錯，就唔需要自己主動話又要去撩下，又好似懶乾淨咁，覺得咁樣撩完，哇黃色啊，睇下幾乾淨。你仲講黃色？博士啊，嗰啲咧就唔使做嘅。博士其實我好想講咧，我發覺身邊咧有啲老人家，以前其實街邊都有㗎，有多幫人採耳嘅地方啦。咁啊，棟晒一支支喺度。咁點解會咁多人幫襯咧？我公以前咧都係㗎，喺個台頭度一支支咁棟晒喺度。咁佢話因為舒服，其實係咪因為佢哋感覺上唔係乾唔乾淨，係一種按摩嘅感覺，覺得舒服，所以佢話撩開就成日要撩啊咁樣。
有個癮喺度。嗱，因為啲老人家呢啲係老人家嘢嚟嘅，真係。其實咧耳仔附近位置咧都真係有啲神經喺度咧，係個感覺係會舒服嘅。所以我哋能夠理解點解啲人係咁着迷呢一樣嘢。係啦，但係另一方面就係話，如果以乾淨衛生甚至以健康嘅角度嚟睇咧，呢件事又真係唔需要嘅，即係唔好話撩多幾撩，我乾淨啊，咁其實就真係唔會乾淨咗咯。係咁所以大家咧就要留意啦。而我哋電話旁邊咧，亦都有我哋嘅聽眾咧，準備回答今日嘅問題啊，就係姚先生。姚先生你好。留意啦。而我哋電話旁邊。好啦，姚先生，首先咧請你咧就刪咗嗰個電視嘅聲音。如果唔係咧，留意住個電話就可以㗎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會聽到2次嘅聲音咧，你會好遲先回答我哋㗎。姚先生。係。嗱，我哋未聽到你嘅聲啊，你可唔可以喺個電話度同我哋傾偈啊？你留意住個電話就可以㗎啦，姚先生。好，請你刪咗個電視先嚇。係。即係電視嘅聲音。清唔清楚啊，姚先生？清楚。好，嗱，你嘅問題係咁嘅，以下邊一種行為會增加耳道發炎嘅機會咧 ？A 係每日自行用水去洗隻耳仔。B 咧就用棉花棒、用耳刮等等呢啲嘢咧去撩隻耳仔。C 咧就係以上皆是。係以上皆是。C 以上皆是，又問下伍博士啱唔啱啦？啱嘅。啱嘅，有一隻手指公啦，恭喜晒姚先生你。咁我哋嘅同事咧就會盡快聯絡翻你噶啦。咁但係咧，伍博士因為一講耳垢咧，真係㗎，我身邊咧有啲朋友對呢一樣嘢好着迷㗎。係你啊！你又嚟啦，又話隻耳仔又有啲黃色嘢流出嚟啊！你啊！哇！我哋有個朋友咧係好中意上網睇人哋嗰啲撩耳垢嗰啲片㗎。係啊，真係啊！係啊，佢唔知點解佢有呢一個嘅着迷啦。但係呢個擺埋一邊先係。咁咧，但係其實耳垢呢一樣嘢咧，我以前聽啲長輩講咧，佢哋成日都話：嗱，你唔好撩啊嚇！撩咧，除咗撩損隻耳仔同埋會撩穿個耳膜之外咧，你知唔知啲耳垢有用㗎？就係咧，你知唔知有啲昆蟲會爬落你隻耳仔度？如果嗰啲耳垢咧喺度嘅話咧，佢就會嗰啲味咧就嚇走佢哋㗎。喂，我未聽過喎。你冇聽過啲長輩有用呢樣嘢？好成日咁樣同我講㗎，所以我就喺度諗，係啊，啲耳垢唔撩得㗎，唔係咧就會有曱甴爬落我隻耳仔度㗎啦。其實耳垢有啲咩作用嘅咧？其實耳垢咧，我哋會話係等於皮膚上面嘅油脂，係一個保護性嘅物質嚟嘅。咁所以佢自己會褪出嚟啦，或者如果話係乾耳嗰啲，其實都係啲皮屑啊，咁樣佢自己會甩出嚟啦。唔搞佢，佢哋就會自己褪得翻出嚟。所以通常我哋咧幫人檢查耳仔，即係用耳窺鏡睇下隻耳仔窿嘅時候咧，都好多人隻耳仔係好乾淨嘅喎，而好乾淨嗰啲咧。唔係因為佢撩得好乾淨喎，我哋發現冇撩耳嘅習慣嘅人，嗰隻耳仔窿係最乾淨嘅喎。冇撩耳反而就最乾淨。係啊，因為就真係天生識得褪出嚟嘅。佢自己會褪出嚟。咁係咪即係換句話講，如果我撩得多嘅話，其實我呢個褪出嚟嘅功能可能會慢慢冇咗咧？因為咧佢個皮膚生長咧係最初嗰2/3先識生長㗎，你篤咗佢入去最入嗰1/3，佢就棘住咗喺度。哎呀，都幾煩，係啊。所以點解有時有啲嘅小朋友啦，可能佢哋咧都會話聽唔係好聽到嘢，咁爸爸媽媽可能帶佢去睇醫生咧，醫生就會話有嚿好大嘅耳垢喺入面，咁就要鉗翻出嚟。原來就係呢個嘅原因啦。但係耳垢係咪真係有一定嘅作用咧？好似以玲頭先講，即係嚇怕啲昆蟲啊，又或者能醫百病啊咁。我話能醫百病啊嚇，冇嚇怕昆蟲嘅作用，但係咧佢如果本身係一啲油脂性嘅物質，其實都係保護皮膚咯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我翻去就可以同啲長輩講啦。原來你哋呃咗我咁多年，耳垢係冇呢個作用嘅。好多迷思。係啦，呢啲嘅迷思咧係都值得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而電話旁邊咧，亦都有我哋嘅聽眾咧，準備回答我哋嘅問題，就係黃女士啊，黃女士你好。你好啊，早晨。早晨。嗱，呢個問題係咁嘅，耳垢有啲乜嘢嘅作用咧 ？A 咧，耳垢原來咧係可以保護外耳道，防止異物進入耳道嘅。B 咧就係耳垢我嚟做咩嘅？就係放大聽覺嘅，哇犀利啊！C 咧就係以上皆是。保護聽覺，防止放大聽覺啊！耳屎可以放大聽覺，你聽過未啊？耳垢啊，耳垢睇下我再睇清耳垢有咩作用？放大咩？係咪以上皆是咧？呢個係你最後嘅答案。你講啊？或者係 A 啦。A 啊嘛。A 係你最後嘅答案係咪？黃女士。好，咁我哋就要問下伍博士啦。係 A 嘅。正確嘅。嗱，耳垢就唔會幫大家咧。好彩唔好以上皆是。放大呢個嘅聽覺嘅。係，梗係啦。所以咧，大家就要留意啦。咁但係咧，一講起耳仔咧，我突然之間就諗起我身邊呢一個男士。
伍博士就並唔係佢有耳垢嘅問題，而係咧佢好中意去游水。咁游水咧好多時咧都會入咗啲水落隻耳仔度嘅喎。咁如果真係入咗啲水或者洗頭，有時都會啡濕咗，就會有啲耳仔，你會覺得咧個耳仔哎呀入咗水喎。咁其實應該要點樣處理咧？伍博士，如果真係呢個情況嘅話，嗱，我哋都依然係話咧，真係唔使用棉花棒去撩啊，更加唔好用廁紙或者棉花去撩。係我哋通常都會話咧，揾個毛巾墊住喺耳仔外邊，摁下佢、戳下佢、蹬下佢咧，佢其實啲水就已經流得翻出嚟。耳仔窿咧，其實成條耳道咧都係得1寸長左右㗎咋，咁佢會有啲轉彎位嘅，咁但係你印個毛巾喺出邊摁下佢咧，咁佢啲嗰滴水就會流得翻出嚟㗎啦。好啊，博士有兩樣嘢。第一咧，而家咧就有啲嘢咧就係愛嚟產品嚟嘅，就俾你游水嘅時候咧就會塞住個耳啦。耳仔係啦，咁呢第一個問題就係其實我哋游水嘅時候應唔應該用嗰樣嘢啦？因為有陣時可能驚啲水污糟啦。第二樣嘢就係咧，有一樣嘢我做咗好多年嘅，我反而唔夠膽用棉花棒，因為棉花棒都硬啊嘛。我將啲廁紙咧咁樣令到佢咧，啱啱先話唔好用廁紙，唔係好尖，即係曳嘅。咁我冇力㗎嘛，你明唔明個尾？但係佢係吸水力強㗎嘛，咁我就咁樣撩入去。咁我發覺有陣時，即係佢因為佢會轉彎啊，咁啊撩到入邊又真係有幾滴水咧，又吸到出嚟喎。嗱，咁呢兩個行為得唔得咧？啱唔啱咧？咁嗱，嗰個防水耳塞咧，其實我哋話，如果本身隻耳仔裏邊有傷口，或者我頭先講嗰啲以往有發開炎嘅人咧，我哋係好建議用防水耳塞遮住佢先至游水嘅。知道。但係如果你話本身個耳仔都健健康康，我都咁耐以嚟都冇試過發炎喎。咁而譬如香港一般嘅游泳池，咁啲水都有一定嘅消毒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唔使戴防水耳塞都 OK 健康嘅。清楚。不過如果你話啊，我去啲遠啲，譬如我去外國地方，去啲冇消毒嘅水嗰度游水喎，咁可能就驚住會污糟發炎嘅話咧，咁可能戴個防水耳塞都係一個方法嚟。或者我喺海嗰度咧，有陣時有啲鹽水啊。係啊，嚇！咁而至於廁紙，係啦，係嗰樣嘢，廁紙條嗰咧，嗱，你諗下啦，如果你嗰條廁紙濕咗之後，係咪好容易斷先？啊，係喎，我冇諗過呢樣。Harry 哥哥啱啊，使好多廁紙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偶然咧喺醫院或者診所咧，都見到有啲長輩嚟睇醫生求助咧，就係個耳仔裏面濕咗條斷咗嘅廁紙，或者賴低咗一啲棉花頭嘅棉花水喺裏面。咁其實呢啲外物好重啊！呢樣都有機會係引起容易發炎㗎，所以真係。哇！我